Alright. So first, put your hand together to welcome Master Joey Hall from Hong Kong. Young Master, they work faster. Have to stand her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 Kok。咁頭先嗰個影片咧就係國際風水協會頒俾我嘅國際風水師嘅證書啦。咁喺呢個影片度，我會同大家去分享，曾經有人話過我係唔會考到呢一個國際風水師嘅資格，冇背景，冇捷徑，單單靠努力，我終於係去考到呢一個國際風水師嘅資格啦。而我點樣去考得到呢？我點樣考呢？佢哋要睇啲乜嘢呢？咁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呢度，我相信暫時嚟講係未有人去 show 佢點樣去考呢一個牌。咁一陣間我都會俾啲相大家去睇，我點樣一步一步喺我又飛緊嘅時候，中文又唔係咁好，我點樣去考到呢一個牌？咁大家就會係去見得到噶啦。首先我要講少少我嘅背景啦，因為我未真正喺 YouTube channel 呢度去拍片嚟去講一講我嘅背景。國際風水協會係一個非牟利機構，成立於2004年，即係佢都有成21年歷史噶啦。就係佢哋頒俾我嘅國際風水師嘅證書啦。其實當時我都係有一份正職嘅，大家見到呢張相都知道啦。咁啊，我放咗呢張相係因為我都幾中意呢個樓梯。兩張相就係我喺度做緊風水啦。呢一張相呢，就係我好多年前就真正咁去報讀風水啦。大家都見得到啦，呢一張相係都好後生嘅時候。咁但係喺呢一個嘅之前呢，其實我都已經係有跟嘅師傅喺香港去學風水嘅。即係講起嚟，其實我都有成20幾年經驗噶啦。因為喺嗰個時候呢，就去跟個師傅。佢就冇開堂去教人啦，但係佢有講，如果我係想學嘅，我可以跟佢去睇風水。所以當佢去睇風水嘅時候呢，我就跟住去睇啦，然之後就去寫 notes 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因為個時間，因為我又要飛啦，咁就好難就到啦。尤其是佢又比較忙喺年頭年尾啦，而我年頭年尾又飛得更加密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，點解後期我就真係走去等我有年假嘅時候呢，我就走去真正報讀，我就讀英文先嘅。點解我會讀英文先？就係因為其實我係識講廣東話，但係要睇中文字呢，其實我係唔識嘅，即係簡單嗰啲我就得啦。但係再深入啲嗰啲係唔識嘅，尤其是學術性嗰啲，仲更加難，咁就要一隻一隻字咁去認啦。嗱，喺我未繼續咧，請大家記得去撳下呢個免費訂閱掣啦，同埋記得撳埋呢個鐘仔喎。呢一啲字條咧，我係貼滿晒成間屋嘅。喺我去考試之前咧，其實我成間屋都貼滿晒，即係房間啊、廳啊、廁所啊、廚房啊，周圍都貼嘅，貼晒所有啲方程式。因為喺我考試嘅時間咧係好短，非常短，一定要所有方程式係記晒入腦，咁下一個 slide 都會有影，個時間係短到點樣呢？我就跟一位大宗師啦，叫盧師傅，上完佢啲英文堂，不停咁上咗好多次。我諗我係最勤力嘅學生嚟嘅，我上咗好多堂。上完佢嘅堂之後，我就再上埋佢嘅中文堂，所以大家都會見得到我上去嘅中文堂嘅時候，因為我唔識睇字，所以我就拼晒音啦。當然佢講嘅時候我都會明，因為我英文係已經上到滾瓜爛熟啦嘛。咁但係喺香港地係需要識廣東話嘅時候呢，所以我就係的起心肝上埋個中文堂啦，亦都係上咗好多次。呢個就係我考試嗰一日啦。我哋其實係要考2個試嘅，第一個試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盧師傅啦。盧大師點解咁驚呢？就算俾一個識中文嘅人都會係驚嘅，因為佢喺30分鐘內係冇 break 嘅時間，我係要考晒呢3個科目嘅。而10分鐘就做八字啦，四柱八字啦，10分鐘就做呢個風水啦，玄空飛星嘅圖啦，
另外嗰10分鐘就係呢個易經占卜啦。個易經占卜係講緊真係用3個銅錢嚟去熬嘅，嚟去占卜一個答案。咁當日呢，我去到嘅時候，佢俾我3個問題啦，佢就寫咗啦。10分鐘內我要起好一個八字，唔係淨係起好，仲要講埋個八字啦。之後另外嗰10分鐘就係去做個圖啦，要畫個圖，而去講解嗰個間屋嘅坐向，屋企裏面邊啲係空方，邊啲係吉方，而空方係要做啲咩去化解啦，吉方又可以放啲咩嚟去催旺佢啦。咁呢一個就係風水啦。咁之後就係去做呢個易經占卜啦，要好快脆咁起咗個卦出嚟，然之後就去講解呢個卦係講咩答案啦。所以喺呢30分鐘其實係好壓力㗎，對我嚟講，尤其是我唔係好識中文，又要記晒所有方程式，因為你基本上冇時間去諗㗎，係要真係即刻係咁一路打住做，因為過咗30分鐘就屬於 fail 咗嘅。個就係佢出咗個 post 啦，就話我係 pass 咗啦嗰日。咁究竟大家又估唔估到我有冇去擇日子呢？咁後邊我都會同大家去講解呢一個答案嘅。考完盧大師嗰度之後，我先至再去考國際風水協會呢度啦。而大家就會覺得，誒，點解你會覺得咁大個機構去考嘅試會易過盧大師呢？係因為盧大師嗰度有時間限制啊，30分鐘內要做晒嘅時候，而呢度就冇時間限制。我只需要去交翻我嘅風水報告啦、八字啦，而去俾佢哋去睇，而佢哋就會去睇翻究竟我嘅報告合唔合乎佢哋嘅國際標準啦。每一年呢，呢個國際風水協會佢都會舉辦一個大會嘅，咁每年嘅地方都唔同嘅，而我係喺日本度去領取我呢一個嘅證書啦。咁喺嗰年嘅時候呢，都仲有3位男士，亦都係領取到呢一個國際風水協會頒俾佢哋嘅證書啦。冇揸證書嗰啲就係國際風水協會嘅大宗師啦，同埋個 chairman 啦。好多時我啲客戶都係喺呢一個國際風水協會嗰度嘅網頁啦，嚟去揾我幫佢哋去睇嘅。雖然我係考到咗個牌啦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都不停咁去增值自己嘅，因為始終都係1命2運3風水4積陰德5讀書啊嘛。咁呢個就係我之後都有繼續去增值自己嘅，因為呢個宇宙咁大嘅時候，其實唔係淨係得一種門派啦，都仲有好多其他嘅。當了解咗自己嘅人生藍圖嘅時候呢，就係可以去創造自己嘅命運啦。當然都要做一啲調整啦，所以點解就係話天地人呢？我哋人都需要去做嘅，唔係講話擺完風水乜都唔使做。呢個就係睇我哋點樣去同自己嗰個嘅人生藍圖去配合。我亦都有課程嘅，就叫做人生 puzzle 啦。因為我相信要整一幅靚嘅圖，真係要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嘅。咁大家都睇得到，有好多通勝喺呢度啦。咁嘅答案好明顯啦，我係有擇日子嘅。我係擇咗日問師傅得唔得閒，佢得閒我先至去考試嘅。咁你就會話，喂，你都唔識中文，你點會識通勝啊？咁全部大家都會見得到，呢啲所有都係我拼晒音寫晒啲字喺晒呢度嘅。當然我都亦都有去上擇日子嘅堂啦，因為擇日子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啦，好多學問喺裡面嘅。我亦都有去學呢個台灣風水啦，咁個台灣風水就係講緊巒頭啦、離氣啦、綜合派嘅，係好多嘢。台灣佢哋當然係會教中文啦，呢啲字就係我後尾再去拼音翻嘅書本，究竟佢哋係講啲乜嘢嘅。我亦都有去學呢個台灣嘅數字命理啦，都係拼晒音嘅，所以我比其他人去學呢一個玄學。唔係一個好簡單嘅事，本身玄學都已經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嚟嘅，但係我因為唔識中文呢，仲更加困難。呢個就係令到我更加需要去比其他人更加努力嚟去讀啦。四柱八字其實就唔係乜嘢講話迷唔迷信呢一樣嘢，好多時都係喺我哋嘅出生日期啦、年月日時啦嚟去揾出佢嘅10天干啦、12地支。而呢啲全部都係有佢嘅金水木火土嘅5行，
日元係代表自己啦，而喺乜嘢嘅月份出生呢，係好影響我哋之後嗰條路嘅。再加上我哋自己行緊咩運啦，如果佢嘅五行唔平衡嘅時候呢，就好多時都會係發生事嘅。我打個譬如啦，一個屬火嘅人，早幾年嗰時候係好多金水嘅年份啦，當冇乜火嘅時候，就會影響到人嘅思想就會比較悲觀嘅，因為火係代表喜慶啦、開心啦。如果一個人佢唔夠火，就會影響到佢自己嗰個嘅思想啦。而當佢係悲觀嘅時候，佢自己嘅自我對話都會係負面嘅，而自我對話影響到思想，再影響到感受，之後亦都會帶出我哋自己嗰個行為。行為可以係自己要做嘅決定啦，日常生活、瞓覺啦、食嘢啦，呢啲所有都會影響到嘅。所以點解我哋係要食得平衡嚟去平衡翻我哋嘅五行呢？係咁重要啦。冇人出世係平衡嘅，一命二運三風水啦嘛。咁風水就係講緊你自己嘅屋企啦。間屋都已經喺度嘅時候，咁點解唔好好去運用一啲好嘅位置啦，而化解一啲唔好嘅位置啦？好多時我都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免費小貼士啦，等大家可以幫到自己啦，可以幫到家人啦，或者朋友嘅。而點解話要撳埋個鐘仔？係因為我出片唔係定時嘅，因為做 YouTube 就唔係我嘅正職嚟嘅，只不過我係喺 YouTube 度去分享一啲免費小貼士去幫助大家。因為好多時我自己都有自己嘅客人嘅 booking 需要做啦，而當我有少少空檔時間嘅時候呢，我就會係去做一啲 slide 啦，嚟去同大家去分享嘅。我就冇靠團隊去幫我去做嘅，所以請大家都多多支持，去俾個讚好喺我啲片度啦。暫時嚟講呢，就分享到咁多啦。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 Kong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